今日分享一套咧稀缺嘅戶型，135平方做咗4房3衛嘅2間大套房哦。目前咧，我哋依家咧係響小區入邊啦，明荃谷。依家嘅配套咧，亦都係相當完善嘅，有別墅啦，有泳池，包括依家啱啱開咗間會所響度，亦都係正常營業嘅。而且咧，想飲下午茶嘅話咧，亦都可以過會所呢邊。咁依家嘅業主咧，亦都係比較急賣嘅，單價嘅話咧，先係7000幾蚊哦。高層嘅一個狀態，依家首先我哋上去睇樓先。好啦，上到呢套單位咧，首先我哋睇翻啦，明荃谷最大嘅一個特點咧，就係佢帶咗一個7米嘅長陽台啦，以及呢邊嘅景觀咧，亦都係比較開揚嘅。望翻嘅係我哋自己小區入邊個別墅景啦，樓下嘅泳池景啦，包括依家近期啱啱開放翻嘅一個會所。呢邊嘅會所咧，下邊咧係有啲健身器材啊，以及啲娛樂設施咧，包括 high tea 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過嚟睇翻呢個戶型135平方，依家目前喺個毛坯狀態，4房3衛嘅一個戶型，2間大套房嘅，非常之實用哦。咁呢邊過嚟咧就係入戶門位啊，2梯6伙嘅。咁我哋門口出邊咧係仲有一個私人使用嘅空間嘅，比較實用嘅。咁我哋個廳嘅一個空間咧，整體去到30個平方啦。咁呢個咧廚房位置咧，目前亦都有個7、8平方嘅，出邊嘅話咧，亦都係帶咗個生活露台啦。生活露台嘅話咧，呢邊亦都係比較實用呢個。咁後期嘅話咧，廚房門呢個位置咧就會窄啲，咁就可以開翻大啲，用嚟做翻個大嘅一個廚房門哦。呢邊咧就係休息區。首先第一間房嘅話咧，佢係連通翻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嗰邊啦。咁佢而家嘅空間咧，亦都係 OK 嘅哦。對面嘅話咧，就係我哋第一個工位啊。衛生間每間衛生間嘅大細咧，亦都係比較均勻啲嘅，都有6、7個平方。咁第二間房嘅話咧，依然都係比較開揚噶啦，呢間10個平方。呢啲位置之前有睇過毛坯嘅都知道，全部都係贈送位置嚟嘅。咁後期全部都係可以打開啦，露翻比較大嘅一個採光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第一間嘅一個套房啊，空間感係非常之唔錯嘅，而且採光面亦都係非常之足哦。呢間套房嘅話咧，佢帶個衛生間咧，亦都係唔細嘅。係啦，最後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哇！呢個主人房咧，相對嚟講咧，佢個衛生間就會實用好多啊，接近10個平方嘅一個衛生間啊。咁呢啲主人房嘅話咧，咁佢可以放翻浴缸嘅。咁佢亦都係啦，採光嘅話咧，係帶咗個 L 型窗啦，比較寬闊啲，而且景觀咧望翻出嚟係我哋別墅景觀呢一邊嘅，非常之好哦。咁呢套房咧，業主嘅話咧，單價直降到7000幾蚊就可以攞低呢套房啦。如果你屋企人口比較多嘅話咧，需要多啲房間嘅話咧，呢個亦都係一個唔錯嘅一個選擇。包括嘅話咧，依家嘅一個毛坯狀態咧，成本依家裝修亦都係唔高嘅，總價先100萬出頭就可以攞低呢一間4間房間、3個衛生間嘅呢一個戶型，亦都係嚟講咧，呢個咧係比較稀缺啲嘅戶型嘅。感興趣嘅話咧，歡迎過嚟聯繫我實地睇房嘅。